即時車牌身份證，你實中㗎。係啊係啊，係咪啊？講啦喂。唔得，你俾少少思考空間啊，導演俾少少時間我。你識唔識答？下一題，下樹嗰件好性感，sorry 啊，多謝你。好性感嘅泳衣係有咩色嘅咧？係有邊3隻色？因為佢之後有着咗出嚟，有就係嗰集。等陣先，一套定2套？一套佢就係着咗一套啫嘛。佢同阿周杰倫去咗沙灘，跟住數嗰啲啦。我知啊，我知啊。但係我完全冇留意套泳衣咯。一個係俾蚊咬嘅。上個禮拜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再扮佢啊？嗱，你熟啲啊嘛。咁啊呢3個會夾啲咯。fashion 嘅角度先，呢3個夾啲啊嘛。呢3個係咩？係。我記得係純色嘅喎。 no， 3隻色係咪呢度一個色？但係唔知點解呢度一個色，我都記得係純色㗎下邊一個色啊。係咯，我記得係一隻色純色嘅係啊。有 tips 要唔要 tips？你講嚟聽下，你講嚟聽下。增添下大家嘅印象就係佢係 tube top 嚟嘅，佢唔係三角嘅，即係佢唔係呢度一個色，呢度一個色，呢度一個色，佢有3個色啊！唔係，我淨係記得下樹冇波啫，我記唔到其他嘢啦。哇！破重點，跟住呢度係有花嘅，唔係呢個朵係啦，我都覺得花，係啦。就咁啊。花，有3隻色。紅白藍，一定係紅白藍。因為冇咁圍喎，如果唔係你照計好覺眼，照計你好覺眼㗎嘛。因為如果係嗰個嘅 combination 嘅話係好好覺眼就會去咗嗰個位嘛。係啦。得，我同緊你 high self 傾偈。係。我哋1、2、3，開。理論上係咁啊。哇！ OK，我哋去答案。哇！咁你見到着泳衣就6係啊！老師嚟啊！等陣先，sorry。咁呢個係咪字啊？唔係，係藍，都唔止3隻色喎。都係6啊，佢都係計6啊，上下嗰個都係計6啊。我唔知點解我記得係橙色喎。點會係橙色？嗱，橙色有啲過分啊，阿泰。純粹驚你哋嘅。你哋嘅。淨係記住嗰件好性感嘅泳衣，人哋真係着又唔記，一啲都唔性感。我都係咁啊！唔係咁，但係佢呃開佢㗎嘛，佢連嗰個泳衣都呃佢咯。冇心肝啊！真係。由頭到尾都係騙子，係啊，都唔性感嘅。咪係又呃佢感情，仲有啲咩攞出嚟？我哋下一題。嚟下一條，聽清楚啦嚇。87出咗未？下一句係咩？靜水。靜水，淨係識8路啊！其實你包住個頭問都係啱嘅。哦，喺邊？可唔可以講係邊一場嘅事啊？可以俾少少邊一換場戲啊？經一問劉根宏，喂87出咗未啊？佢同陳小春講嘅，因為佢哋撤離緊，唔係佢哋行埋去，你嘅車咩事啊？咁樣諸如此類，跟住話揸架8佬，跟住87出咗未啦？咁樣嘅，個先係咁樣嘅。你係咪記得㗎？好似扮記得啊！係咪夾佢㗎？咁梗係及佢啦。睇你點睇咯。下一個咧，可惡，可惡咁樣。下一句係你唔好競爭，唔飲罰酒啊！咁咪就係嘴臉衰衰咯佢。阿斌係已經，我唔肯定，我冷烤嘅，我冷烤嘅。但係我冷烤嘅啲嘴臉嘅。即係而家一齊串緊周杰倫啊嘛，一齊。係嗱，呢個車炒咗，周杰倫喺度嚟。掟氣啊！快啲。導演教戲，導演教戲，導演教戲，我覺得。教啲新演員啊，啲新嘅女演員係點樣嘅？ OK，不如你調轉嗌寶儀及你啦，你咁我清楚喎。梗係唔係啦，我就係唔知嗰句係咩嘛，我而家要演員發揮啊嘛。佢都唔知係咩，佢都可以睇導演發揮啊！即係我，喂，87出咗未？我而家講啦喂。唔得，你俾少少思考空間我，導演俾少少時間我。等到聽朝咯。好啊，嚟啊，就呢句啊，幾好啊。陣乜好似唔夠串喎。係啊，唔夠串啊。OK。等到後朝咯。咪串啲啊！點解會等到後個答案咧係好即係好合理其實好 make sense 好 make sense 咩？等陣先，咩叫 make sense 嘅答案啊？即係咁樣趌下係會我可趌到能會類似㗎。講咁嘅嘢咯。幾多個字啊？ 11個字。嚇咁長？睇下你計幾多嘢，睇下你計幾多嘢。喂死咯！我驚佢哋有人話喂你呢個唔係。喂，有內控，內部出現問題。佢答到可以重點我都俾佢過啊！可以呢一個我啱有信心啊！3、2、1。好嚟開。我一個有3個答案，佢而家一路喺度度緊對白。創作咁幾條緊。好嚟。好，
下嘅咧。聽朝先啦，唔知喎。呢邊咧？我哋個反應係，因為劉嘉文嗰個演快咁樣啊嘛，咁樣。佢話有11個字喎，但係我唔知啊，佢可能好多個 O 字啩。咁我哋睇答案咯，好啊，好即係答案係個思路係啱㗎。87出咗未啊？吓？唔係出到89啦咩？係幾合理㗎嘛？係啊，呢條問題好好啊，但係係啊。我覺得你啲答案都好好嘅。頭先嗰個推斷，我係真係覺得係會知到㗎。唔係啊，佢呢啲係低俗嘅串法嚟㗎嘛。低俗啊，好易話佢哋係低俗嘅串法啊。低俗，劉 Sir，喂，小學雞嘅串法咯，小學雞啊，出到8889啦嗰啲咯，出到90添啦嗰啲。極 MK 嗰啲咧，2000年啊，千年蟲都殺到嚟啦！有冇聽過木馬？我哋去繼續下一題。阿木點解認為美雅係唔驚搞嘢嘅？美雅係佢嗰個蠟筆小新嗰個美雅，嗰個美雅，美雅係佢揸車車到酒店門口。我記得佢個樣咋。好，即係一個好人就梗係唔怕搞嘢，即係佢類似呢啲咁樣扭過去嘅。喂啊，可唔可以一齊傾啊？一齊傾咯。咩上帝唔知上帝乜嘢？佢幾個呢下嘅，即係話你個人咁好，咁人都會攰啊。攰嚟講就會需要個地方休息，就可以去到側邊呢個地方嗰度，就唔怕搞嘢啦，係嘛？個 Bible 啊，好似啊，佢係呢個 face 㗎啦，但我唔記得咗個內。我俾一個 tips，你好接近㗎啦，但係你必須頭先一個好重點嘅神咧，有時都會做啲神都係人，神係人，神都有時人做嘅嘢。係啦。我記得嗰場戲，我真係唔記得佢個原因喎。反正都係鳩噏笑咗就算咯嗰陣時候。但係問題係阿木點解認為阿美亞唔怕搞嘢喎？點解佢係有一個原因？你咁好人，係類似。個原因嘅級數似係呢啲嘅，我覺得。佢開頭成句係咁嘅，我之前炒車，你照顧我，就好似神咁樣出現，但係神都有陣時會做啲人做嘅嘢，跟住然之後就人都會唔知乜嘢，然之後就會去側邊呢一間，即係佢就會去休息，就好似我哋旁邊呢一間酒店咁。大概係咁樣嘅，我唔記得咗 exactly 啦。好似有啲牽強喎，最尾人。佢係好佢係好牽強牽強㗎呢段。嘅，佢個原因都係好牽強嘅。係心地善良啦，都唔記得呢一幕。有㗎呢一幕，跟住佢先見到阿樹行出嚟啊嘛。冇見到佢帶條女搏嘢喎，大佬。好難拍俾你睇嘅。係咪美亞講咗啲咩？冇，美亞係由頭到尾冇講過嘢。哦，即係佢自編自導自演嘅。係佢一廂情願覺得美亞可以搞嘢。幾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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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幾好。嚟，我哋有個可以謀到生嘅嘢可能。係嚟。好，算咩啊？唔介意啊。佢唔介意。因為佢可能都唔介意搞下嘢啊咁樣。咁個原因就係唔介意啦。我哋睇到喎。大部分人咧，耐唔時都會去下位於我哋隔離呢一間時鐘酒店裏邊嚟到搞下嘢嘅。我諗阿美亞，你入得油就唔會怕搞嘢㗎啦，係咪？乜嘢啊？因為美亞入得油啊！冇意義㗎，佢噏啫嘛，佢鳩噏啫嘛。入得油啊！真係唔記得喎。你話你熟啊嘛？你話你熟啊嘛？邊個嗌你撳入嚟啊？我唔記得咗，我真係唔記得咗呢個。你識啊？入得有嘛？低音，哇低音，低音，低音。好犀利，好犀利。勁入油嘅我哋。好，下一條直接啲啦，直接啲嘅，直接啲嘅，呢一題真係答到乜都得，可以，唔係講笑，可以。乜都得。阿木問佢老豆借咗幾多錢咧？係由頭到尾喎，由頭到尾。係啊，total 俾我記得。佢係有講到一個實數嘅。我就記得佢入去自己撳錢出嚟啫喎。就係嗰場啦，就係嗰場啦。唉，老豆又唔喺度啦，咁樣樣，係啊係啊自己喺度講噶嘛。嗰個數字係 yen 啦，咁所以咧係有啲長嘅。即係嗰啲幾多萬零幾多 yen 咁樣樣。係啊，你答到個大概都當你啱。嗱，試多個19萬。仲難過六合彩。你諗下係 yen 喎，yen 喎，嗰陣時係6、7算左右。yen應該好大個喎，喂，呢度得個少少錢嘅2萬零蚊嘅咋。百零咯。呢個嘢係佢老豆講噶嘛？ 7位數字，7位數字。個18千萬10萬8萬。 8萬咯。哇，368萬啦。最近贏得唔得啊？最近贏贊成啊贊成最近贏。贊成3、2、1，咁我哋去答案。睇下。嗱，唔夠養你嗰啲啊，你一共借咗我863萬5千。 863萬5千。真係唔記得，我直頭唔記得咗係邊個哥講添啊！呢句嘢真係唔使啊！咁都好近啦，我哋呢個數。我哋有佢哋近啲。
服啊，唔得啊唔舒服咯個人。佢每次佢嗰邊飲都係同我哼杯，即係我都飲。冇你想象中咁熟啦。等下次啊。下個到你第二啦。啲人問我識㗎啦，而家。如果你識答就留言話俾我哋知啊。我睇翻呢條片嘅時候我就識答㗎。好，下一題。夏雪啊，送咗啲咩甜品俾拓海咧？拍樹啊。夏雪，sorry，對唔住嚇，個嘴部肌肉歪啦開始。呢個題係 Casey 問我嘅。OK。所以我又係即刻識答，所以我覺得係應該要斟定，但係佢哋要傾喎。喂，幾多個字㗎個甜品？四個字喎，喂。 4個字嘅日本甜品，你講啊嚟啊！大福抹茶大福，抹茶。草莓大福。草莓幾好啊，我覺得好食。草莓大福咯咁。你嗰填咗啦，你嗰邊。OK。唔係 Randy 諗到啊呢個，犀利啊！佢記得。又唔係好似一粒嘢咁喎。佢自己又飲醉咗咁樣喺度。又飲醉咗。用手食㗎，用手食㗎。唔係嗱，呢個好講係。個餐桌禮儀。係啊，我講個餐桌禮儀，我用咩食？你會用咩食啊？用口。筷子。你做乜伸條脷出嚟啫？我睇下我喺邊度買啊嗰樣嘢。買到㗎。買到。喺機場好多人買。芒果糯米飯。係啦，喺扎道扎。貼士，其實咧文泰係冇食到嘅，咁但係咧拓海食嘅時候咧係用手拿嘅。我諗起嗰啲鳳梨酥嗰啲啊，個腦係。咪鳳梨酥咯，當然唔係咯。 4個字未見山丘。鳳梨酥。海邊走走。喂，係咪呢個啊？一定唔係個咯。蛋糕嚟，我記得。好啦，當係啦。但係唔係芝士咯。咁咩啊？鳳梨咯，鳳梨蛋糕咯。點會？邊有可能啊？唔敢做任何反應啊！佢就係啦，佢哋唔敢啊！抹茶，改抹茶。你原本寫咩啊？芝士。啊。定係芝士啱㗎？喂。 3、2、1，開答案。哇！芝士蛋糕。我頭先鳩噏芝士蛋糕，但係錯咗。睇片。知唔知芝士蛋糕啊？好好食。夏雪買俾你食嘅喎。佢幾時嚟㗎？佢幾時嚟㗎？呢個全靠我嘅演技。係啊。搞錯啊！我真係唔敢俾反應。咦？原來我哋一直都好似係冇計緊分嘅。我都話㗎啦。我哋愧對呢一個喺第一城冒住鎖車嘅危險。係用一用先。喂，點解佢唔問嗰啲車嘅型號嘅？佢改車嗰段，我驚佢問㗎。我特登唔問改車嗰段，因為我唔識啊，改車嗰段我唔記得。即係完全唔想人答到先會問啲咁嘅嘢㗎嘛。我睇下你下一題。好厚啊！我覺得好合理嘅下一題。即係頭先咧嗰個借咗幾錢咧？呢啲都心地好差，都唔係我出嘅呢個。哦，明白。下一題。我覺得呢個係好嘅。拓海覺得漂移應該點漂？呢個我喺連登度特登揾。因為通常係會記咗阿木嘅。係。邊場啊？開頭喺山坡。都係記得佢架車掉。係啊，掉。點啊？贏啦！記得呢個永遠咯。等陣先問貼士，拓海答得 pro 唔 pro 嘅？佢係好輕描淡寫咁樣答嘅。幾多個字啊？好長。好長。如果你答到個 main point 咧，我都當係，即係佢有有兩個逗號喺度㗎。佢有3個 point。你扮啊！你問我，因為佢喺呢個機位我㗎。生意啊你問我。咁應該點漂咧？係啊，係咪啊？我連動咗做埋俾你喎。即係有少係啊，會突然間係啊。我連呢個嚟嘅你我都做過啦。之後跟翻佢嗰個演繹打入呢度。其實都好似啊。類似啊，類似啊。定話就咁啦。啱啱好兩個逗號咯，完結、完美。講到好似啱啦。淨係有逗號唔計。3。遺憾咯，我覺得。我哋啱唔啱啊？我哋啱唔啱啊？我哋重點，我哋3個重點一定有喎，佢會做呢3個。你有啊？即時車埋身份證，你實中㗎。我哋睇答案。我係星哥。我哋睇答案。架車咪好慢咯。咁應該點漂咧？咁你咪踩盡油門，過彎嘅時候唔好太慢。然後粉係。
你咁樣反架車咪跌咗落山咁，你咪死咯！哇！我錯晒喎，哇起碼中咗兩個。仲有柳太美有喎。你邊有？第飲。最緊要係咩？然後粉體。下一題。好，18啦。學海第一次送豆腐係幾點出門？幾點翻屋企咧？哇！哇！未試過咁靜。我本身淨係記得咧，佢最後嗰一次翻嚟係4分零鐘。我係通常係記最後最後嗰次，即係呢個係佢第一次咯。未乾咗翻嚟。係啊，我記得係咁上下。你哋覺得咧？係咁啊 ，OK 啊。 OK 信你。嗱，佢最後嗰次踩一轉秋名山係4分幾鐘啊！呢個係參考答案。咁佢咪進步得好勁？係進步得好勁㗎。嘛，因為係啊，佢嗰陣時讀中2啫喎。佢俾人揼咗好多次㗎嘛。咁你諗下之前係有幾耐啦？定係再耐啲咧？第一次。唔係佢天未乾。好啊，就係咁啦。嗱，幾點出門口同幾點？你係有幾點翻屋企啊？係有幾點嘅。好，3、2、1。哇！我好似太耐喎，真係。秋名山揸4個鐘。我台灣嗰度喎，喂。喂，第一次啊嘛，又冇車牌，棍波唔係咁一個中二學生揸咁耐，安全都好合理嘅。一個中二學生揸咁耐，俾人拉咗啦。我哋睇答案。我咧就4點去，就大概5點半翻咁上下啦。喎！哇！中晒啊，好勁啊，好勁啊！你好中意扮㗎喎，佢嗰個聲嗰個狀態。點算啊？大師兄 keep 住 solo 咁樣。勁啊！唔係頭先佢都係話，我都係正常熟㗎咋咁樣。係啊。我想問我哋仲有幾多題啊？我哋仲有兩題。真兩題。就算我哋答住我都追。你飲唔夠咩？唔係，我哋想贏可以拉翻個平手啊！諗住。難啲啦。情深網上。咪下次啦。意思嘅啫，求學不是求分數。係。我冇睇過呢個分派。我從來都冇理過。係。下一題又係我問啦。好，係下一題好適合。我揀咗3我都唔知啊。你冇啊？係啊，我冇啊。嗱，經一件褸背脊係寫咗啲咩嘢嘅咧？呢個我問同事識答。我覺得係嗰啲好似日本暴走族嗰啲有2隻字喺後邊咁樣。一生懸命。失業係嗰啲風格㗎啦。後邊寫住車手。Supreme。哦。車手都有啲似喎。快啲。拉麵。背脊。會唔會太直接啊？呢個我真係好唔直接㗎，你諗緊乜嘢啊？如果你覺得直接嘅可以咩啊？本能？我哋諗呢個咯。哦，唔係，話俾你哋知，佢啱啱估暴力，跟住我睇到個嘴型，跟住我話本能。但係形容詞嚟㗎。唔係，係名詞嚟嘅。名詞。咪一個專有名詞嚟嘅，唔係。有邊個名詞唔係專有㗎？佢係一個形容詞定一個名詞？名詞。有時係會係，你哋呢度好有，喎，咁佢咪係？哦，可以。係咪啊？可以。佢就係一個動詞。元氣，即係我一個字嘅咋，2個字嘛。 2個字啊，精神。元氣字啲喎，精神。佢話活力啊！好核突啊！背脊有活力2個字。唔知啊，背脊寫到咁大支啊，可能咁樣。係 Donkey 啊 Donki，DONKI。Donkey 佢嗰類型嘅衫我又同呢2個字我又包頭好似唔係好勾得起喎。正路係咯，所以頭先係股暴力咯。但係我一問個同事，佢就識答㗎啦，就唔知點解會記得㗎，因為我哋喺 group 度傾嘅嗰個速度咧係冇辦法查，即刻去。即係好快應付。係啊。有冇新 tips 啊？嚟啊！冇嘅嘢。哦。哦。嚇？知啊。冇亂餓啦，唔知就。佢真係冇啊嘛。我以為佢寫禮貌咁樣。Polite manner。鬧佢咯，佢真係冇啊嘛。咁樣好嘛？試下啦，唔知啊，試下。好嚟，1、2、3。自由。正義啊！佢啱啊！正義啊！我可以喺睇片之前話佢只係似嗰個方向，啫。咁係咩啊？正人君子啊！我頭先諗到一個咧好近似嘅 tips，但係俾咗咧我就好驚你答唔到。講嚟聽下。規矩嘅近義詞啱唔啱啊？原則㗎嘛。唔緊要啦，我哋去答案。係啊，有啲難嘅。係秩序啊！抵輸啦，秩序啊！你講冇規矩，我哋都估唔到啊，應該。呢個字真係好難。點解而家睇翻呢件衫，佢唔似喺日本買，似喺淘寶買？
呢個秩序呢個啲寫法好淘寶嚟㗎。我唔知你睇唔睇蘋果多。OK，sorry，做美術好難嘅，有時我知道。終於出到一題，係棘住兩邊呢個嘅。我哋贏。好，last 一題，問題係阿木爸爸話帶文泰去邊度咧？即係鐘鎮濤帶黃秋生去邊？鐘鎮濤帶佢去邊啊？海邊走走。佢哋唔喺電話講嘅。問唔喺電話講，兜口兜面嘅。阿鐘鎮濤去咗豆腐鋪門口 dress up 咗嘅，跟住就嗌黃秋生，跟住黃秋生就問佢做咩啊？好啊，就咁啊。有兩個答案嘅。佢講咗兩句嘢，因為唔係，唔係即係貨你哋係簡單啲地可以答得中啫。即係唔好俾你咁輸得咁慘。係啦，贊成。即係你兩個其中一個都係啊。係啊。即係既然大家話咁熟啦，呢個係請佢去啊嘛，喺電話度。係啊，我記錯咗嗰個。係啊，我都係。我先諗緊夜總會，佢有講過，但係佢冇，佢唔係嗰個先，唔係嗰個先嘅。我係臨尾去練車之前，定係帶佢去夜總會之前啊？呢一場係。帶去夜總會之前。OK，我話俾大家知啦。係啦，唔係最尾啊！我唔係最尾啊，又。即係本身如果你兩邊都答到嘅，就我哋就唔計呢個答案啦，就係夜總會啦。即係本身話半杯俾你。嗱，我有寫到夜總會嘅。係，我哋都有寫到尋歡溝女。我寫晒所有即係類似嘅嘢。佢個地方係夜總會啊嘛，但係其實佢嗰個佢答咗另外一個嘢嚟形容嗰個地方嘅。係。即係俾個懸念你嗰只啊，跟住先下一個 shot 就係啊，我係咪形容得好好？係。還錢俾你啊！嗰啲咁樣啊。類似。有冇創意獎啊？有創意獎飲一杯。哇！咁點係啊？贊成。好想要啊！唔怕分多幾個獎係啊。如果你有創意。你要唔要其他獎啊？我可以好似申請啊。中文字嚟㗎，佢個中文字嚟嘅，唔係我哋去鉗摩。睇你咩版啦，葡萄牙版就葡萄牙文嚟嘅。Obrigado。如果係西班牙，Amiga。地方名，中文。好隱晦㗎。如果夜總會就簡單得滯啊嘛，咁所以就 call 翻句對白，就俾翻少少難度咁樣。仲有10秒。等等啦。海邊走走。帶你去微山丘。帶你去微風商場。我哋冇交白卷啊！你哋交白卷。佢類似係有少少猜謎，你估下我講完呢個，你知唔知係咩咧？即係俾觀眾咁嘅感覺。你點樣形容夜總會咯？烏煙瘴氣。騰雲駕霧都仲上去，烏煙瘴氣唔上去。或者我帶你去一個唔使錢嘅。但係佢個答案，你話係一個名詞嚟㗎，又係。唔係。佢唔係一個名詞嚟嘅。佢形容呢個地方。最後尾啊！等陣先，帶你去啲乜嘅地方啊？係。帶你去啲。咁既然呢邊都話咗俾佢知係乜嘅地方，咁呢總之係乜嘅地方。帶你去啲中國圖帶翻嗰地方。即係鐘鎮濤佢其實係會咁樣嘅，就係整緊自己啲衣著啊咪。帶翻頂帽翻，我帶你去一個好性感嘅地方。似嘅，其實都似㗎。既然你都唔識答我，戴帽啦。關事咩？你哋有冇諗到帶你去啲咩嘅？我諗到好多啊，寫晒出嚟喎。3、2、1，開。是但啦。喂，太耐啦，我哋連我和僵屍有個唔知你講交白卷啦，好嘛？哇！呢度仲有篇文出嚟啊！咩啊？做義工啊！帶你去補習社，你自己讀晒佢先。帶你去做義工。去教會係咩事啊？唔係，我想問下你 Tony 機關，你咪平時講呢啲嘢㗎？唔係啊，我嘅邏輯係，總之係反差。隔離嗰個右上係咩嚟㗎？回春。我回春。佢成當幾條回春你俾人反差咧？揾老婆。係。帶你去教堂，帶你去告解。揾老婆係似係嗰啲答，即係似係會出現嘅。帶你去傾心事。白卷冇啊，諗唔到啊！我個方向係咪類似先？佢抽象少少嘅。唔係，人哋係直接形容咯。去救國咯，好唔好啊？咁樣係咪好啲啊？去答啊！來。揾我做咩啊？梗係去啲又多人又好玩嘅地方。又多人又好玩嘅你。我點會估得到？係直接到咁啫。即係佢又唔想俾你知係夜總會嘅。我哋仲諗咗咁耐。係咯，我覺得。我哋諗到頭都爆。揸車走啊！但係又多人又好玩。閂門啦！我有嘅。閂門啦！係咁先。陪你飲啊！陪你飲啊！呢個陪你飲。有冇晒啤？有冇晒啤？冇啊！哎呀！我唔使啦。有冇晒啤我嘅？冇啦。係啊，嘈緊咗。冇啦。
咁嘅今集嚟到呢一度，如果大家有任何對於我哋節目嘅答案，去下面嗰個 comment 又多人，又好玩嗰個地方寫啊！你識唔識答？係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，拜拜。